咁我又 general 啦，大家留意咧，我已經用到咧得99個 token 啦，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。不過咧，佢就Leonardo AI 咧就係24小時之後佢會 reset 嘅嚇，reset 係150個 token 咯嚇，咁所以如果你每一日咧個用量其實都唔係特別多，譬如而家你都係諗住 gen 即係幾十個咧，咁其實就都夠嘅嚇。咁但嗱，你見唔見到咧？Leonardo AI 咧，其中一個毛病咧，就係佢嗰啲字咧係真係差啲嘅嚇。咁就冇一個，暫時我未見到一個我係好呢個算係咁咯嚇。咁呢個我 download 啦，咁啊繼續咯喎，睇下揾唔揾到啲好。呢個幾得意，不過佢個下身有啲奇怪咯嚇。咁但係可以繼續 more like this 嘅，咁你繼續撳咯嚇。咁但係你要留意，你個 token 又會繼續少啲嘅。咁呢個算係比較合理啲嘅 posture 啦嚇。咁我呢個又 download 啦嚇。咁我諗大家攞到個 idea 咯嚇。咁希望今日我demonstrate 嘅嘢係幫到大家啦嚇。咁就係啦，冇啦，OK。咁